大家好，我係港財哥。好多人睇 Tesla，仲係停留喺佢買咗幾多架車，個 mon 大唔大，或者個 FSD 又撞咗幾多次。但我話你聽，如果你仲係咁樣睇馬斯克，你同出面街市嗰啲聽貼士買股票嘅師奶係冇分別。今日我要同大家拆解嘅係一個震撼成個資本市場嘅數據護城河。馬斯克啱啱供 FSD 行咗100億英里，你以為佢係道晒名？唔係，佢係度話俾全世界聽，佢個雞棚已經搭到上太空，而你仲未睇明佢個賬本入面最值錢嗰一項。好多散戶喺連登或者連環討論區入面鬧，話 Robotaxi 係呃人，話 FSD supervise 仲係要人望住，係垃圾。但你試下企喺老闆角度睇條數，100億里係乜嘢概念？係由地球去到太陽系邊緣咁遠，呢啲唔係普通嘅里程數，呢啲係 AI 時代嘅原油。當你喺觀塘 office 望住個 server 流量跌到零，手入面杯凍啡都變到淡晒嘅時候，馬斯克喺度用全球幾百萬架車，24小時無間斷咁幫佢免費跑 data。呢種獲客成本幾乎係零嘅數據集模式，先至係最恐怖嘅商業侵略。講到呢度，大家可能覺得100億里只係個數字，但你諗深一層，點解監管機構開始跪低？荷蘭 RDW 話 FSD 安全過人類，中國開始放行。呢個唔係因為馬斯克大聲，係因為佢拎住張厚過字典嘅成績表，就好似會計師留核數咁。當 CFO 滿頭大汗，發現條數爭咗幾千萬填唔返嘅時候，馬斯克係拎住100億個樣本去話俾 regulatory 聽，我呢份數係冇得假嘅。一旦有 supervise 變成 unsupervised， 呢盤生意就會有賣硬件變成收路費。喺德州休斯頓同達拉斯， Tesla 已經低調咁開始咗無人駕駛營運，甚至連半夜3更視線極差嘅環境都照跑。呢種指數級增長嘅初期，通常都係最寂靜，但亦都係殺傷力最強嘅時候。大家要明白，做生意最忌係自開。好多科技公司搞自動駕駛，係喺實驗室入面模擬，或者係揾幾架車喺特定區域掃街。馬斯克呢套玩法係買辦思維嘅相反。佢係直接將全世界嘅 Tesla 變成佢嘅礦機，你買佢架車，仲要俾錢幫佢練 AI， 呢種商業邏輯真係教科書級別。但如果你以為 Robotaxi 就係 Tesla 嘅全部，咁你就太天真啦。真正令我覺得背脊發涼嘅，係佢喺電動拖頭 Tesla Semi 上面嘅局。以前我喺中環茶餐廳傾生意，傾緊幾千萬生意，對面個客突然反口唔認賬，嗰種無力感我好深刻。做物流生意嘅老闆最驚嘅唔係架車貴，係驚架車停喺度唔識行。柴油車點解咁難取代？因為人哋嗰套加油網絡搞咗幾十年。馬斯克好精，佢唔係單純買一架電動拖頭，佢係買一套能量閉環。Tesla Semi 每英里成本係23美分，對比柴油車嘅80美分，呢個係生存定係毀滅嘅選擇。但關鍵係佢個 Mega Charger 同 Base Charger。Mega Charger 半個鐘充60%電，啱啱好係司機法定休息時間。而最絕嘅係嗰個4萬美金兩部嘅 Base Charger。馬斯克好清楚，物流公司老細最中意計死數，佢將充電樁變成公司資產，等司機返到倉駁低居瞓覺嗰陣充。呢招叫跨界打劫，佢唔單止要做車廠，佢仲要取代埋傳統嘅油站同能源供應商。佢用一種極低成本嘅硬件切入，然後用個網絡鎖死你。呢啲資本搭棚嘅套路真係教科書級別。覺得學到嘢嘅，麻煩順手撳個熱推，俾財哥知道你哋係識貨之人。我哋繼續拆解打後更核突嘅內幕。其實講到呢度，我諗起以前簽完對賭協議嗰晚，一個喺維港海旁食風食煙諗後路，壓力大到失眠。馬斯克其實都係一樣，
SpaceX 最近爆出一個瘋狂嘅補償計劃，要攞到嗰2億股花紅。佢要將 SpaceX 搞到7.5萬億美金市值，仲要喺火星起一個100萬人嘅城市。呢種 KPI 喺普通人眼入面係痴人說夢，但喺創業者視角，呢個係最高明嘅信譽抵押。佢將自己同最極端嘅目標綁死，令到投資者覺得，如果呢條瘋子都肯賭命，我跟少少又有乜所謂？你睇下 Neuralink， 好多人覺得開腦手術好恐怖，但馬斯克嘅思維係 soft 化，佢整部手術機械人出嚟，唔係為咗 show 技術，係為咗規模化，將一個依賴頂級醫生、極高風險嘅手術，變成一個可以由機械人自動完成、精準到避開所有血管嘅工業流程。呢種將專業服務變成標準化產品嘅能力，先至係財富自由嘅終極密碼。佢喺 Tesla 做車，喺 SpaceX 做火箭，喺 Neuralink 整腦機接口，底層邏輯全部都係一樣，將複雜變成重複，將重複變成規模，最後用規模咁低成本壟斷市場。我見到網上好多師兄都喺度鬧，話馬斯克又嚟割韭菜。但你試下企喺老闆角度睇條數，佢每一單 project 都係喺解決一個硬成本問題。做生意本質就係利益再分配。當其他車廠仲諗緊點樣去揾廣告公司做 marketing 嘅時候，馬斯克喺度諗點樣令家居唔使人揸。當其他能源公司諗緊點樣加人工嘅時候，佢喺度諗點樣用一排排嘅機械人去取代最貴嘅勞動力。如果你係一個造廠或者搞開供應鏈嘅老細，你就會明現金流斷裂邊緣嗰種痛。馬斯克當年喺 Model 3量產嗰陣都經歷過，所以佢而家做任何嘢都係追求極致嘅控制，有粒 chip 到個 OS， 有充電樁到衛星網絡。佢唔容許任何一個位俾人撳住搶。呢種全面直營、全產業鏈穿透嘅玩法，對傳統買辦思維嚟講，簡直係降維打擊。講到底，好多人睇唔明馬斯克，係因為大家習慣咗用線性思維，今年賺1億，明年目標1億2。但馬斯克係用工程思維，佢會先定一個物理極限嘅目標。例如，我要將發射成本降低99%，然後倒反轉頭去拆解每一步要點行。呢種做法初期會好似搭雞棚咁，周圍借錢，周圍畫大餅，睇落好唔穩陣。收到銀行 call loan 封信，睇到封信嗰陣，成個人飆冷汗。呢啲日子馬斯克過咗唔少，但一旦佢個棚搭成咗，嗰種護城河係深到對手想追都追唔到。以前我喺 IFC boardroom 見過唔少大股東拍互鬧，爭奪嗰少少控制權，但馬斯克諗嘅係點樣去第二個星球建立政權。呢種格局嘅落差就係點解佢可以一個人帶動幾間幾千億市值公司嘅原因。你以為佢係度買夢想，其實佢係度買緊未來嘅基礎設施。Robotaxi 係交通嘅基礎設施，Neuralink 係醫療嘅基礎設施，SpaceX 係星際物流嘅基礎設施。所以我哋睇呢條片，唔係要睇佢啲 3D 動畫幾靚，係要睇通嗰份對賭協議背後嘅人性貪婪同工程嚴謹。好多散戶睇住個 mon 發呆，見到股價跌就話馬斯克執笠。但我話你聽，如果你仲係用散戶心態去睇呢個男人，你永遠都係俾人割嗰個韭菜。要做贏家，你就要睇穿嗰啲 creative accounting 背後嘅真實資產，就係嗰100億裏嘅數據，同埋嗰套已經打通咗嘅全自動化嘅生產邏輯。最後財哥想同大家講句心底話，我哋呢啲喺市場上搏殺過嘅人，最明白乜嘢叫偽需求。好多 startup 搞咗大半年嘅心血，大老闆一句說話 Kim Project 就係因為嗰樣嘢解決唔到實際問題。但馬斯克做嘅嘢全部都係解決緊效率問題，由行路變開車，由司機揸車變電腦揸車，呢個係不可逆轉嘅趨勢。你可以唔信佢個人，
但你唔可以唔信物理定律同埋金錢嘅流向。睇到呢度，如果你覺得背脊發涼，證明你睇明咗。呢盤棋落得太大啦，普通人一唔小心就做咗韭菜。如果你覺得今日財哥拆解得夠通透，一針見血咁幫你起咗馬斯克個底，記得幫手熱推支持下。我哋做呢種深度嘅商業復盤真係好嘥時間，你哋嘅支持就係我繼續爆肝嘅動力。下次我哋再拆解另一個更震撼嘅資本局，等大家喺呢個食人唔掠骨嘅金融世界入面，唔好咁容易就俾人呃咗去搭棚。大家好，我係廣財哥，多謝大家收睇，我哋下集再見。